過去成個世紀，全球汽車工業嘅權力結構就好似一座打唔穿嘅鋼鐵巨塔。歐美日三大巨頭憑借着引擎、波箱、底盤嘅專利壁壘，牢牢咁樣掌握住高端市場嘅話語權。中國汽車喺西方消費者眼中，長期被貼上山寨、廉價、低質、靠補貼清貨嘅標籤。但係歷史嘅轉折點往往會喺最挑剔嘅土地上降臨。英國就有權威機構嘅最新數據就睇到，2026年頭4個月，比亞迪喺英國就賣出12754部純電車，市場佔有率突破7%，超越咗 Tesla、寶馬、大眾，登頂英國純電銷量第1名，同比增幅達到2511%。呢一場嘅勝利唔係靠短期流量，唔係靠乜嘢政策偏袒，呢度係現代汽車工業嘅誕生地英國，係一個對質量、安全、品牌底蘊最苛刻嘅成熟高端市場。曾經最睇唔起中國汽車嘅英國人，依家排住隊去買比亞迪。一升一跌之間，時代嘅分水嶺已經清清楚楚咁樣擺喺我哋面前。要明白呢一場勝利嘅含金量，首先就要睇清楚歐洲市場為外來者設定嘅地獄模式。西方業界長期就有一條隱形邏輯，就話新能源汽車係全靠政府補貼先至生存得到，一旦補貼退場，市場就會冧檔。英國政府設立咗最高3750英鎊嘅補貼名單，但係就刻意將比亞迪排除在外。福特、日產、雷諾等老牌車企開局就帶住政策優勢，而比亞迪係裸裝上陣，冇補貼、冇傾斜，仲要背住歷史偏見。結果呢，比亞迪用銷量狠狠咁樣刮醒咗呢一班維持10幾年嘅謊言。真正有實力嘅品牌完全可以唔使靠補貼。當市場回歸純粹嘅產品力較量，西方巨頭累積咗過百年嘅護城河正在迅速瓦解。呢一種唔靠政策、純粹市場驅動嘅逆襲，先至係令到歐洲車企背脊發涼嘅核心原因啦。如果只係將成功當作成賣多幾部車，就太膚淺啦。依家嘅領軍中國車企已經唔再係單純嘅製造商，而係一個覆蓋全產業鏈嘅新能源基礎設施平台。佢背後係一套完整嘅商業閉環，上游有牢牢掌握住電池原材料研發、生產、加工。中游有整車製造嘅高效集成以及智能調校，下游同步輸出充電網絡、家用儲能、車網互動系統以及智能能源管理平台。呢一種垂直整合能力係任何歐洲車企都冇㗎。正如一位伯明翰大學教授所講，中國出口嘅唔係一部汽車，而係一整套電動汽車生態系統。而且中國車企吸取咗早年平賣完就走、售後消失嘅呢一啲教訓，喺英國鋪設咗超過30間嘅官方經銷商，覆蓋倫敦、切斯特、伯明翰等核心城市，確保咗睇車、保養、維修一條龍。呢一種重資產扎根本地嘅打法，正正係複刻咗當年 Apple 嘅生態閉環，以硬件為入口，以完整體驗鎖死用戶。以前歐洲嘅碰撞測試係中國汽車好難跨越嘅高山，但今日比亞迪海豹唔單止攞到5星滿分，仲喺電池安全測試嗰度刷新咗該機構嘅歷史最佳紀錄。而個關鍵就係刀片電池嗰個經典嘅針刺實驗，用鋼針直接咁樣刺穿電池，
唔起火、唔爆炸、唔會劇烈升溫。呢一種直觀嘅安全展示，比任何廣告都更加能夠打碎偏見。第二代刀片電池仲將快充技術推到一個新高度，電量由10%去到70%，只需要5分鐘嘅時間；電量由10%去到97%，只需要9分鐘嘅時間。就算係零下30度嘅極寒環境，充電時間都只係多3分鐘。呢一項技術嘅恐怖之處唔係單純嘅功率數字，而係背後嘅鋰離子高速通道技術，加上智能熱管理系統，完美咁樣壓住咗快充帶嚟嘅發熱以及電池衰減。當續航突破咗1000公里，充電速度接近入油嗰陣，傳統燃油車最後嘅嗰一道心理防線已經被徹底攻破㗎。伴隨住中國品牌嘅崛起，全球新能源汽車迎嚟大洗牌。Tesla 嘅產品5年如一日，極簡內飾嘅新鮮感已經開始消耗殆盡。加上 Elon Musk 嘅政治爭議，令到歐洲消費者產生排斥，多國市場銷量暴跌超過50%。而德系三巨頭 BBA 燃油車時代嘅機械工藝優勢，喺新能源時代完全被改寫。佢哋推出嘅油改電車型，底盤沿用舊設計，而軟件就比較卡頓、智能化乏力。現代新能源汽車本質上就係4個轆嘅智能終端。中國車企最擅長嘅快速迭代、貼近用戶習慣，正係保守嘅德系車企永遠追唔上嘅短板。當後生一代嘅歐洲消費者發現中國電動汽車更懂得低碳智能生活嗰陣，德系百年品牌紅利正在不可逆轉咁樣消耗殆盡㗎。呢場變革最深層嘅意義係規則制定權嘅轉移。過去100年，汽車安全、電池檢測等標準全部都係由西方制定，中國只能夠被動遵守。今日中國車企主動輸出自己嘅行業標準，刀片電池安全檢測流程、高壓快充技術參數被納入歐洲嘅參考範圍。整車加電池加儲能加充電一體化嘅生態模式，成為大眾、寶馬等等嘅模仿嘅對象。呢個係中國汽車工業史上第一次規則反向輸出，從產品到模式嘅全面顛覆，觸動咗西方工業嘅核心利益。於是地緣政治嘅非市場手段接連出嚟。歐盟反補貼調查、高額關稅，美國加徵100% 關稅，本地工會抵制。但係呢一張圍堵大網，正就證明咗中國新能源汽車已經刺中對手嘅痛點。當對方要用政治力量嚟限制你嘅時候，即係話你喺市場上已經立於不敗之地啦。回望過去，中國製造喺黑暗當中掙扎求存。今日喺新能源嘅呢一條賽道上，我哋牢牢咁樣抓住歷史機遇。海外市場嘅正面反饋正在重塑國人對本土品牌嘅自信。嗰一種消費認可，再到企業研發，再到技術突破嘅正向循環，係遠遠比單一銷售數據更加珍貴㗎。但係我哋亦都必須保持清醒。英國市場嘅登頂只係攞到全球頂級賽場嘅決賽入場券，跟住落嚟，德國同埋法國汽車工業底蘊更加深厚，本地文化更加頑固，工會更加強，保護政策更加嚴苛。呢兩嚿硬骨頭先至係真正嘅考驗。未來5年係由商品出海走向全球化體系深度搭建嘅關鍵期。中國車企必須要喺海外做到本地化嘅生產，
本地化嘅供應、深度嘅品牌認同，要徹底咁樣融入當地社會。呢一場牽扯到產業、政治、資本嘅長期博弈，係一場冇硝煙嘅全球產業戰爭。但係歷史車輪滾滾向前，權力正在由西方轉向東方。企喺規則制定者以及行業改寫者嘅呢個新位置之上，中國製造正在以不可阻擋嘅姿態，繼續創造屬於呢個時代嘅工業奇蹟。好啦，今集影片就嚟到呢一度，多謝大家收睇到最後。鍾意我影片嘅朋友，記得留言讚好同埋訂閱。我哋下集再見，拜拜。